義順選民，我係任寶蘭，義順區嘅候選人。只要我仲係身體健康，我就有義務為大家付出我嘅一切，來提升我哋嘅生活嘅素質，為了我哋呢一代同埋我哋下一代，我同你哋站喺同一個陣線。我係出身一個貧苦嘅家庭，但係我刻苦學習，努力嘅奮鬥，現在總算得上事業有成。我係畢業於華中初級學院之後，就喺新加坡警察部隊國民服役，擔任警長。現在我喺度宣告，我亦要完成自己嘅第二個國民服役，就係要為大家居民服務。我在新加坡國立大學取得了電子工程學位，然後去了斯德拉斯克萊德大學進修碩士，繼續又考取了南澳大利亞大學嘅博士學位。回首過去嘅5年，你哋嘅生活水平是否有提高了？設想10年之後，當你哋退休之時，我哋嘅社會將會變成點樣一個社會？大家是否仲付得起更高嘅生活開支，喺新加坡安享晚年？行動黨太令我哋失望了，已經有太多嘅外國人喺新加坡同我哋競爭搶飯碗。新加坡已達到不能負荷嘅地步了，極高嘅房價、高漲嘅生活費同埋低水平嘅生活素質。5年來，義順區嘅議員都冇提及翻新計劃，卻在大選來臨之前撥出6億元薪金基金嚟俾義順居民。行動黨一黨獨大，控制我哋嘅生活同埋嘅選票係不良嘅競選策略。我哋要齊心努力，讓未來嘅生活過得更美好。為了我哋下一代，我哋應該竭盡所能，提升義順區嘅生活素質。請投票支持工人黨，邁向第一屆國會。